啱啱過去呢個聖誕節咧，我因為冇乜特別嘅安排，所以我就同我嘅太太鍾玲，同我嘅仔，佢啱啱同我哋住喺一齊，就參加一個我哋平時去嘅當地嘅好細嘅一個 local 嘅英國教會崇拜。咁我呢個教會咧得10零個人，2對過咗年紀、上咗年紀嘅白人夫妻，加埋咧2家啱啱有加拿移民到英國嘅新移民，佢哋2家人咧，其實佢丈夫都冇嚟崇拜，係太太帶住細路仔嚟到我哋當中。咁加埋我哋一家，我哋其實好少人，但係喺呢個崇拜當中咧，我哋唱啲聖誕詩歌，讀聖誕節有關嘅經文，喺個好簡單嘅崇拜當中，佢好唔似我哋通常嗰啲好宏大嘅聖誕節嘅一個崇拜，非常唔同。但係喺呢個好簡單嘅平凡嘅崇拜當中咧，我就深深感覺到，其實神與我哋同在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嘅主耶穌基督，佢嚟到世界上當中，佢其實生喺馬槽當中，喺一個好平凡嘅地方。當時嘅人冇歡迎佢嚟到我哋當中，所以佢冇地方住。我哋睇到其實主喺平凡當中與嗰啲平凡嘅人喺一齊，我心中有好深嘅感觸。嚟緊呢個新嘅一年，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好大嘅願望，要新年嘅新願望新計劃。但係神提醒我，喺呢個新嘅一年，我哋要喺平凡嘅事工當中嚟做不平凡嘅事，嚟幫助更多嘅人。所以神提醒我，我希望我哋大家喺新嘅一年，我哋真正嘅喺生活嘅每一個小環節嚟跟隨我哋嘅主，喺我哋生活接觸嘅平凡人當中嚟祝福呢啲平凡人，活出耶穌基督嘅生命喺我哋當中。願神